OK，上咗就下粒，唔使上食佢。下粒，喂，下粒啊！ OK。邊個窿啊？後面。入咗就 OK 啦。入咗少少就 OK 噶啦。下個拎個架上嚟先得㗎，唔係拎個架上嚟。對準啲窿窿。入咗少少就可以下粒。OK，上咗上面嘅粒啡，可唔可以穿個窿係？穿個係啦。OK，下粒。用夾手指啊。OK，OK 啊。係咪有個殼㗎？係有啲係呢啲要推上嚟嘅。係少力，係少力向上嘅，係少力向上。由中間個兩嚿電中間，兩嚿電中間，兩嚿電中間，伸隻手指係向上嗰度向上撩出嚟，係咪 ？OK，抌上去。喂喂，我入電芯啊！係啊，快啲啦！開啲電，喺電喺出邊。呢度，係平嗰度向彈弓。
個？係向住啲彈弓，係啦，啱，係啦，唔使撳，唔使撳，佢會彈翻上嚟，彈弓嚟嘅。入晒4個先，入晒下面先，係啦，下面先，入咗下面先，入晒4個下面，4格下面先。呢度唔係彈弓嚟喎，啱啦，啱啦，唔使撳力，唔使用力嘅入電芯。係啦，冇錯啦，諗清楚啲先。剩翻嗰啲一定係跟住方向嘅，唔使問。呢兩個難整啲啊，整喺左手面嗰兩個先啦，整喺左手面嗰兩個先，整喺左手面嗰兩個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啦，靠個彈弓先啊，就係冇錯，good job。咁跟住就呢邊。好。係啦，good job，咪好難咩？開始就夠力啦，繼續入啦。good job，唔係，出翻嚟就錯咗啦。出翻嚟。錯咗，出翻嚟。痛唔痛啊？有。繼續啦，入彈弓嗰邊先，不如講咗入彈弓先，永遠都係彈弓10先，錯咗又唔使隻手指唔使掂到定個彈弓嘅。OK，隻手指唔使掂到。OK，你唔陪我？呢個？嗯。黃色。嗯。撳住部電視用力掹。撳實部電視用力掹，唔使搞嗰度，唔使搞嗰啲嘅，唔使搞嗰啲嘅，撳實部電視掹黃色嗰度。掹邊位啊？用力啊！用多啲力啊！